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惡趣味頻道嘅爆谷片，仲想點啊？介紹下自己先，我係軒仔，我係陸仔。咁我哋今日圍爐講呢一套《看我今天怎麼說》啊。咁啊，其實都想睇一段時間嘅，不過就主要係阿陸仔就話，即係想睇下鍾雪究竟即係喺呢套戲嘅演技係點樣，然後就可以攞到呢個金馬影后嘛。咁你覺得睇完有冇失望啊？定係你嘅期望係佢更加好啊個演技？因為由於小弟即係讀 film 嗰陣冇讀相關嘅專業啦，所以咧我都係以一個觀眾視角去睇佢演技嘅，就係幾好嘅，演得的而且確。同埋因為咁有少少唔公平嘅就係因為我冇睇佢金馬對手嗰啲戲嘛，咁變相係咪話一定做得好過其他人咧？咁唔敢講，但係呢套係收貨咯。同埋佢對比起佢之前嘅我睇過啦，應該咁講嗰幾套，咁佢一定係有進步嘅，所以我對佢呢套戲嘅評價就係 OK 啊，冇問題咯，我覺得完全係，而且本來個角色係有難度噶嘛，所以係收貨。我自己就一睇佢即係開口講嘢嗰下，我就已經覺得係啦，即係佢係攞得實至名歸，因為初初我諗住嗰個難度係在於佢哋要學嗰個手語去講對白啦，因為我事前我都冇睇任何呢套嘢嘅戲嘅一啲資訊啊，一啲 background， 我唔知原來其實佢個角色係會學埋口語，即係會學埋嗰啲聽障人士佢講嘢嗰啲位，所以我就一聽到佢講嘢嗰下，我就覺得哇，真係難怪佢要攞獎咯呢套嘢。咁我自己本來都係冇任何資訊去睇嘅，因為本來係知道有遊學修同埋佢，跟住然後就有金馬個 noise， 跟住就又想睇啦，跟住點知佢再攞埋獎嘅時候就更加想睇咯，其實就係變咗咁樣先去睇咯。但係先講翻呢個劇情上咧，劇情上我見你睇完出嚟都有少少意見，係啦。咁其實我自己睇嘅時候咧，我覺得前半段啦係 OK 嘅，因為即係如果係對比翻遊學修啲戲，我就其實淨係睇咗佢呢套同埋狂舞派一啦。咁但係對比起狂舞派一，我係中意佢呢套嘢入邊撩嗰樣嘢嘅，係撩得比較深，同埋真係想帶出嚟嗰種爭議啊，或者想人觀眾反思嗰樣嘢係更加深嘅。但係我就麻麻地係佢後邊有少少好似冇乜力咁啊，開始2個鐘，但係又好似唔需要2個鐘，去到後面已經有少少拖之餘咧，突然間又好似拖下，發覺咦夠鐘咯，即刻就完場咁樣，嗰種感覺係好大嘅，即係睇完嘅時候。我自己覺得即係如果齋針對劇情上大問題咧，就即係唔算嘅，即係唔會話你睇唔明，即係最起碼合格啦，簡單啲嚟講。同埋類似最多人講嘅就係嗰啲結局講得唔清晰啊，或者係好多嘢好似夾硬嚟咁，咁呢啲係冇嘅。首先就一定係合格先嘅，只不過係純粹我個人啦，因為我比較中意。因為我睇海報都知道有機會估到係㗎啦，就係咩咧？一定係有三角戀，同埋會牽涉到愛情，呢個係僅有嘅。即係我係有期望住呢樣嘢入去睇嘅。同埋由於我以前睇過台灣嗰套又係講聽障人士嗰套啦，即係阿彭于晏、陳意涵嗰套啦，咁我就會 expect 愛情線重啲而入去睇呢套戲，咁就變咗係喺呢方面嘅劇情嘅失望係大咗嘅，因為佢入邊咧劇情咧，你其實係見到好明顯阿 Alan 係中意鍾雪噶嘛，跟住後尾而因為鍾雪想學手語，就咁機緣巧合就識咗阿 Alan 個 friend 即係子信啦，咁就佢哋3個就展開咗互動啦。喺入邊當中你係見到其實阿 Alan 係開頭係同阿鍾雪行得埋啲嘅，但係去到中段開始游學修嘅做導師教鍾雪嘅介入咧，佢又無啦啦冇咗佢同 Alan 嗰種你以為有機會有啲感情線啊，或者係拍拖戲嘅嘢出現，而直接好快無啦啦去到某個場口就會見到 Alan 用一個好似呷醋嘅態度問鍾雪係咪中意咗子信咯，即係呢啲位我就覺得有少少惡咯，就係因為佢係 miss 咗好多資訊，你去到直接跳呢個位咯，我覺得係，即係我唔知導演點諗啊，但係問題係你咁樣鋪，我就會諗到，咦咁中間啲嘢去邊咧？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唔太中意佢喺入邊鋪感情線嗰個位嗰種唔清晰咯。我自己睇完都係，即係我哋都有講呢個問題嘅，即係除咗佢呢個位係唔清晰，其實佢都多位係
我哋 feel 到佢應該係原本有拍或者原本有寫，即係我哋估啦。咁但係跟住出到嚟，可能因為片長問題而剪走咗好多嘢。即係除咗你講呢個愛情線係特別明顯之外，後邊我哋一陣再講埋就即係臨近去結局嗰幾場戲都係嘅。咁但係講翻愛情呢個位就我同你調轉嘅，因為我見到係游學修做導演咧，所以我本身係唔 expect 有愛情線嘅。黃修平做導演，黃修平黃修平講錯咗。咁就係OK 嘅，我覺得冇問題嘅，有呢個愛情線擺落去。但係就係同你講嗰樣嘢一樣啦。其實我哋作為觀眾咧，係睇唔到佢哋單獨啦，即係無論係游學修同阿鐘雪定係鐘雪同阿 Alan 咧，嗰個相處嘅時候，我哋睇唔到嗰種愛情嘅味道係好重啊，純粹就覺得似係其實真係三個係好朋友，然後因為佢哋係某啲事令到佢哋開始 connect 到，然後又有種好似係同路中人嘅感覺。即係 even 我哋自己外界睇，其實唔係好覺得鐘雪係特別對邊個男仔係有一個大嘅好感，反而係睇得出嗰兩個男仔係都有對阿鐘雪有好感嘅。呢個位我覺得係其中一個敗筆啦。其次就係你頭先講嗰個位啦，即係佢都其實見唔到佢哋兩個有啲咩好甜蜜嘅相處，但係突然間 Alan 彈一句你係咪中意咗子信，嗰度係真係勁惡嘅，係惡到係好似突然間播錯片嗰種感覺嘅。你咁講咧，令到我覺得係佢應該，我確信佢係剪走咗好多愛情線嘅，就係咩咧？其實我唔係好 agree 你啱先講咧，游學修，因為游學修對鐘雪有冇嘢呢個位係一個問號咯。係啊，變相因為點解我會話唔太同意呢樣嘢，就係因為咧你記唔記得最尾差唔多去到埋尾嗰場戲？阿 Alan 問阿子信邊個會阿鐘雪會同你去嗰下咧？係咯。其實游學修如果假設游學修係對佢冇嘢的話，佢唔會有嗰個表現㗎，嗰個感情嗰個 performance 啊，你覺唔覺啊？即係佢好明顯係猶豫咗，佢答乜嘢答案唔傷佢嗰種感情嚟，明唔明？係。而呢個位係好明顯已經兩個似係咧攤過牌，或者係兩個都知道大家係中意鐘雪咯。係啊。但問題佢喺成套戲度冇鋪過出嚟，係游學修對鐘雪究竟係，因為當然佢可以好暗示地佢係咪中意佢，但問題佢係我自己睇落去，我唔覺有呢個牽示俾我 get 到咯。因為其實佢都算係某程度，游學修係似係佢老師，即係教佢手語嘅老師，多過真係對佢有一種異性嘅情喺度。即係或者我講得清楚啲，我感覺上佢對游學修喺入邊俾到觀眾，即係我啦，或者係佢放鐘雪地位同 Alan 差唔多，就係都係一個好好嘅朋友咯。即係佢好開心鐘雪咁樣幫佢寫錄史，跟住然後最慘嘅就係我就係話你又睇得出其實鐘雪又真係對住子信又有一種莫名其妙嘅好感，就係佢覺得其實學手語都可以咯。佢又嗰種表現咧，同埋你寫俾佢做嗰種方式咧，又係嗰種佢一提起子信同埋手語，佢好開心咯。係嘅，咁但係我覺得佢呢個位某程度都係即係佢自己戲中都有啲獨白去講，就話佢覺得學咗手語先至係咁大個人有生以嚟第一次係叫真正係講嘢啊嘛，所以我覺得佢呢個位係偏向係呢度多過係對子信，因為有一個愛情有一個愛慕而係開心咯，即係喺劇情上係咯，即係嗰種曖昧太過曖昧咯，曖昧到係我根本就我係咁諗究竟當然佢可能其實佢唔 suppose 你用愛情線去睇嘅，可能係，但係佢又鋪到有種。即係應該唔話佢都唔係鋪啊，佢都好明目地用對白去講。係咯，你唔會否定 Alan 一定係中意鐘雪啦。係啊，即係你否定唔到啦。其次就係 Alan 其實好幾次好親近到鐘雪嘅時候，鐘雪都表現出一種好怕醜、好害羞嘅，而但又唔係拒絕嘅嗰種表現噶嘛。其實係咯，即係咁樣咯。跟住然後。反而我就話佢再模糊啲，就係話佢對子信係點咧？即係當然肯定有人會講話，咁你唔好睇愛情線咪得，因為其實就係話我都估佢未必係咁想大家 focus 喺愛情嘅，講真。但係佢一定係有呢個考量先至會有呢啲咯。但係你咁樣播俾我，而我有呢種咁嘅感覺，咁係好正路咯，我覺得即係咁。係啊，同埋係確實地係你對白上係講咗。即係只不過係佢可能發現咧，真係剪完出嚟個 final 嘅時候，覺得咦，好似太過側重愛情，變咗忽略咗我原本想探討嗰樣嘢，所以就咧剪走大部分唔影響到
佢探討嗰樣嘢，然後又可以減走到愛情味嘅嗰啲劇情，咁就變咗依家咁樣一癌一忽咯。我自己係咁諗咯。係咯，咁劇情上，我覺得劇情上差唔多係呢啲啦。跟住同埋我幾中意佢將佢三個定位得幾好嗰種 conflict 位。阿游學修係堅持唔會做呢個人工耳蝸，佢 power off 佢係聾人啊嘛，即係佢係一個好堅定一邊嘅一個派別啦。反而阿 Alan 就係一個共融啦，當係所謂共融都係因為佢嘅好朋友係子信，佢嘅立場就係佢唔會放棄手語，但係都想融入一個叫正常嘅世界，所以佢做人工耳蝸嘛。而咁啱就係方素欣，即係阿鍾雪嗰個角色就係一個。其實佢係被人哋賦予佢要係做正常人嘅角色咯。係啊，其實佢都唔想嘅，即係佢應該咁講，佢唔知點啊。佢一路以嚟就係佢阿媽教佢就係手語並不是一個好東西，你要去做正常人咯。而係佢初頭係拒絕手語，但係問題佢就係覺得，如果我本來係呢種聽障人士，咁其實我學手語亦都唔係一個錯啊嘛。咁但係自從佢接觸咗手語之後，佢都發覺佢講多咗嘢。比起佢就咁淨係識口語，去學口語去融入正常世界，即係呢件事係對佢係好㗎嘛。即係佢初頭係叫做喺模糊，然後去到遇到游學修之後，就開始轉入做一個叫做我定位到我自己咯。其實就係、即係所以我就覺得佢呢個 setting 係好好嘅，我覺得。即係佢基本上係好過好多戲咯，即係以咁樣嘅 performance 咁樣嘅 setting，我覺得係 OK 完全。係啊，所以我哋啲完場我都同你講，我話其實佢唔需要擺愛情線落去，淨係佢三個人，然後再去用佢哋本身三個立場嘅一種衝突，再加埋佢哋同一種看似正常嘅社會人去笠落去佢哋嘅枷鎖，嗰種衝突其實已經係好好睇，夠撐到2個鐘㗎。反而而家就因為佢硬塞咗啲愛情嘢落去咧，令到嗰度即係我哋頭先所講嘅佢想探討嘅一啲好嘅位，又有種好似被刪減咗，而家搞到好似每樣嘢都有啲，但係其實又轉得唔夠深咁樣。即係特別是我覺得其實最大衝擊嗰個位係，其實我一開始嗰一幕咧，嗰幾場我都覺得已經好衝擊。即係因為本身可能我哋真係唔係特別去了解或者去做資料搜集嘅，其實係唔知道原來即係佢聽障嗰度一開始佢咪話咩2005年嗰陣時就其實大部分都要佢哋聾啞人士、聽障人士去做一啲即係去上一啲所謂正常嘅學校噶嘛，去學口語噶嘛。咁但係原來後尾先至話，因為國際嗰個某個條約，咁就需要令到咧佢哋就要唔可以強迫佢哋去做呢樣嘢，開始去俾翻佢哋去做手語。即係我睇到嗰位其實已經覺得好衝擊，尤其是嗰個 Miss 咧，即係對住阿細個嘅游學修係咁講話咩？你唔可以講唔可以用手語啊？點啊？嗰種感覺咧，其實係覺得係好黐線啊！好即係你嗰種點解要將佢包裝到係你哋嘅標準先至佢係叫做一個人咧，即係佢哋有佢哋舒服嘅生存方法或者一個叫做生活嘅方式，但係強加咗佢哋嘅時候，其實我覺得即係等於去到佢後段或者中段啦，其實成套嘢佢都不停有呢啲位，我就覺得成件事其實係好衝擊嘅，即係我哋唔係特別了解嘅話，其實我哋真係唔會知佢哋嗰種咁嘅處境嘅。唔係，所以佢個結尾收得幾好嘅就係佢呼應翻你開頭嗰位就係咁。其實你俾鍾雪佢做佢自己想做嗰樣嘢，咪搞掂。如果唔係，佢就唔會諗住輕生噶嘛。講真，係啊，即係當然你當佢嗰幕係玩又即係佢同游學修嗰幕啊嘛。其實簡單啲，佢係一個有咩意味咧？即係你當佢係輕生嘅咁，當然後尾你一定係知佢係輕生噶啦。咁就係。但係問題係之後佢阿媽都冇辦法，因為你真係如果佢咁樣做嘅話，你都係要聽你個女講。但係當然你話以一個威脅方式去同父母之間達成一個妥協，係一件冇嘅事嚟嘅定。但係問題我就係話佢電影帶出嚟就係話，咁其實你咁樣逼佢同逼到佢要做傻事係冇分別啦，冇分別㗎嘛。講真，但係問題佢後邊就係咁樣，就係話點解一定要我去迎合正常嘅世界？咁我有少數嘅世界，而嗰個少數世界可以令到我生活得開心，同埋我做翻我自己，其實冇問題噶嘛。係啊，因為其實佢入邊就係點講咧？阿鍾雪佢即係我哋見到佢去入咗間正常嘅所謂正常公司啦，即係保險去做，佢想去做精算師。但係其實你見到，就算我撇除咗佢嗰個人工耳蝸佢嗰個儀器嗰個嘢冇壞到都好，其實佢都真係好難去可以用一個所謂正常嘅身份去加入呢間公司度做一啲佢想做嘅角色，因為首先
個老細佢哋已經唔係將佢擺咗去所謂正常嗰個位嘛，佢純粹都係想利用鍾雪呢個角色，所以根本佢點樣都好，哪怕佢完全發揮到比正常人更正常嘅一個表現都好，佢都唔會做到精算師，因為根本社會就係本身已經對呢班人有種標籤啦，即係覺得你哋係咁嘅人，你嘅能力有個上限嘅，你去唔到我哋正常人嘅位，其實嗰度已經好諷刺啦，即係根本唔係話你做咗人工二窩就可以係正常，只不過你係扮正常啫嘛，其實係。所以我自己就係覺得，同埋啊，你講緊開頭嘅話，我自己中意開頭佢兩個細路仔嘅表現都好好嘅。哦，細路仔好好戲啊，係。我特別中意演遊學修細個嗰個咯。係啦，真係好。佢啲表情啊，啲肢體咧，你係又係唔覺得佢係好似演緊戲嘅？我相信佢大個就係遊學修嗰種，即係即係佢即係嗰種調皮啊，係啦。即係嗰種，即係你話一講起提起細路，我費事唔記得講，係啦。所以就話佢 suppose 套戲，我自己 get 到，或者甚至乎我都希望就係你哋如果夾硬逼佢哋斬去到絕路咯，而你不如問下佢哋想點，然後係因為反而係鍾雪係因為佢個例子喺呢套戲嘅例子就係話佢本來唔知想點，但係阿媽叫佢咁做，但其實佢原來越大個越後。同埋佢入埋職場，佢先知道原來呢種生活唔啱我。去到直接有個轉捩點就係遇到Alan 先，而透過 Full Alan 識到子信，即係遊學修，跟住先會知道原來我不如承認我呢個身份，但係我都可以有自己嘅生活而開心，而我又生活到生存到咁。佢係啊，佢同埋佢有個位係專登。有一幕佢哋喺大排檔度，遊學修係用手語問佢你嘅興趣係咩啊嘛，跟住佢答唔到噶嘛，其實嗰度。佢話佢依家有興趣嘅手，之後就係我依家有嘅興趣就係學手語咯。係啊，即係嗰個位其實係鋪得幾好嘅，所以我就覺得可惜就係個劇情其實前段同中段都係好好發揮嘅，so far。係真係去到後段咧，就突然間有種好趕收工喳喳臨，好多嘢都好似剪走咗，跟住就拼湊咗個結局出嚟咁嘅感覺咯。我自己又覺得佢係因為中間，即係咁講，去到我開頭咁樣，我未去到話我唔知佢想點，同埋亦都未去到話佢結局係以前嗰啲咧，即係好即係我自己唔講佢趕收尾嗰種唔見，而係真係無啦啦太惡嘅，就係有幾場類似感情戲嘅嘢，令到我後邊要去估佢中間其實係咪有呢啲咁嘅嘢，而係咪？因為坦白講啦，我冇瞓啦，冇睇錶啦，今次都即係呢啲我冇做啦。黑人憎嘅行為我冇做，戒咗啦。即係我已經係專心睇呢套戲啦，簡單啲嚟講。但係問題係佢咁樣彈咗幾場惡，對我嚟講好惡嘅嘢嘅話，咪變咗。我會諗佢係咪真係要剪到咁咧？即係可能真係本來我估啦，我當啦，可能唔止兩個鐘嘅2個零鐘嘅，可能更多嘅。只不過係因為依家呢個 version 已經係佢哋覺得認為係最理想嘅出街 version， 所以佢要咁樣做，而令到個 outcome 出嚟就係我同你有啱先嗰啲嘅所謂嘅意見啦，叫做咁樣咯。係可惜咯，即係佢其實即係因為一來香港少呢種題材咧，咁但係又偏偏擺咗喺一個叫做擅長發揮呢一類題材嘅導演手度，都係有種好似美中不足嘅感覺。我自己係覺得呢個係最大可惜咯，即係因為其實我自己啦，我唔係話真係好中意睇主流嗰種港產片，即係不外乎都係嗰啲警匪啊或者動作戲佔比例多嘅嗰啲戲，我自己係真係中意睇比較呢啲小品啲嘅港產片，但係睇完係真係覺得即係有少少呢類咯，要係啦，有少少覺得黃修平今次有啲捉到鹿唔識脫角，定係頭重尾輕嗰種感覺，即係虎頭蛇尾嘅感覺係大過佢係咯，即係狂舞派你好似係咪冇睇啊？我冇睇，係咯，狂舞派其實佢係充分發揮到嗰個跳舞嗰個元素，然後再去融合埋舊史，即係中國傳統太極嗰樣嘢，即係佢係將佢攞到上手嘅嘢係好好發揮到，然後好好講到個故事。但係呢度就有啲係講得貪心咗個感覺喺度咯。咁我又覺得佢唔 suppose 講唔
到嘅，只不過係我覺得係佢，因為唔係係因為喺我角度，我會着重愛情，即係所以話呢個係好我個人嘅覺得，即係可能其他人就唔會講，唔係啊，佢哋咁樣幾舒服啊，呢種輕描淡寫帶過嘅愛情都得噶嘛，即係佢可以係咁噶嘛，其實都係佢叫做以輕描淡寫嘅角度處理咗愛情，而唔影響佢本來好主要想講嘅係聽障人士點樣去融入呢個世界，同埋佢哋點樣面對個制度嘅對佢哋嘅不公，同埋佢哋嘅掙扎係點啊嘛。即係佢可能都好明白呢樣嘢，只不過純粹係佢唔中我中意睇愛情嗰樣嘢咯。簡單啲嚟講，因為最好睇同埋我最中意嗰個位，佢毀掉咗嘅就係佢哋原來阿鐘雪細個，佢阿媽帶住佢，即係佢嗰陣時應該嗰個位係小學生放學啦，應該係放學，應該小學生嚟㗎啦，係咯，嗰啲課室都係啦。原來佢見過佢兩個咯，佢兩個係即係睇住佢兩個做手語啊，一齊嬉戲嗰啲。然後佢阿媽係用隻手遮住鐘雪，即係佢哋唔好俾佢睇到啲手語啊嘛。簡單啲嚟講，就係佢阿媽好真㗎嘛。但其實如果佢因為嗱呢個我好中意嘅，因為原來佢哋咁細個就結緣啊嘛。簡單啲嚟講，原來佢哋咁細個就有 encounter 啦。簡單啲嚟講，呢個我覺得好靚嘅，其實佢做得，只不過係佢阿媽隻手唔靚咯呢個位。因為其實我覺得佢阿媽隻手冇啊，當然佢有嘅意味好大嘅，就係佢阿媽佢要刻意強調翻佢阿媽係好真手語，好真手語啦。二嚟就係話有個外來之手阻擋住呢班人咯，即係咁樣咯。即係有好多，當然你可以 get 到更多嘅，即係佢我簡單啲粗略咁講就係話有意思喺度嘅，就係咁咯。但係問題係我自己就話唔好有隻手都得嘅，其實我覺得佢咁嚮往，佢就係話佢原來以前就見過呢樣嘢咁嚮往呢樣嘢，佢覺得啊嗰樣嘢好得意，係咪我應該就係本來就係要，即係我同佢哋就係本來就係同一種人咯，係啦，即係我喺佢哋嗰邊係咪就可以好似佢咁開心咯？因為好明顯，即係佢以前學口語嗰陣已經唔開心咯。係因為佢都有講噶嘛，佢坐喺公園同係啊，又話打佢，要不停同一句對白睇到講到識講為止先可以去下一句咁，即係好慘。即係佢唔知道原來講手語咁開心咯，同埋因為佢見到佢兩個嘅例子啊嘛，細個而當然啲人就話童年回憶好影響你之後嘅嘢咁，即係可能呢嚿嘢其實一路 keep 住有呢個回憶。係，所以佢先至咁大個反抗喺度啫嘛，去到後邊，除咗阿媽之外。我自己覺得好似阿黃修平都有啲刻意喺劇情上度去將一啲即係我哋社會其他所謂正常人嘅一啲做法，佢好似有少少刻意去放大或者去描寫到佢哋比較醜陋啦。即係除咗佢阿媽之外，就仲有就係停車場游學修停車場嗰度啦，係啦，同埋佢游學修佢咪學潛水嗰度嗰班人啦，即係原來即好似有種恰佢哋咁講得唔清唔楚，你係可以報啊，不過原來唔可以去考試咁樣，呢啲又係即係有種好似覺得佢哋其實係即係我唔知啦，可能佢哋聽障人士出到嚟社會真係會受到呢一種對待嘅，但係睇到嗰啲位嘅時候，其實有少少覺得黃修平係刻意將呢啲 point 係想放大，即係甚至乎佢哋小學嗰個老師都係噶嘛。哦，咁我覺得唔出奇喎，講真，即係你話係啊，因為佢都幾描寫得佢哋幾核突嘅，即係如果唔係佢唔會咁多呢個老師嗰啲索咯，係啊，同埋個教練咁，我覺得應該有嘅，點會冇啊？講真，咁佢梗係要收咗你錢先嘅，跟住話俾你聽，係啦，即係佢話佢會安排咯，佢冇話一定得定唔得嘛？呢啲咪講得密係啊，即係佢就係話，即係以佢哋嘅對話嗰個 dialogue嚟講，就係話我哋可以安排，但原來佢處理唔到喎。原來佢咁同你講。係啊，即係同埋阿鐘雪嗰個老細都係啦，即係都係當佢係即係吉祥物咁樣。即係種種呢啲所謂正常人，其實對佢哋都係有一種唔係好公平嘅對待。其實即係睇到嘅，睇到阿黃修平係想帶到呢啲嘢出嚟，而我哋都真係睇到嘅。純粹美中不足嗰個位就加咗愛情嗰個位，唔加其實成件事係好舒服嘅睇得。我自己當然我係希望佢加，而希望佢再多啲。只不過我覺得佢依家俾我出嚟呢個 version 就係我得一個結論就係佢冇偏離主題嘅，即係 OK 嘅整體。只不過係佢描寫愛情嗰個位相對叫做輕力啲。今次係啦，我唔討厭佢咁樣處理愛情，只不過係叫做唔中我想重愛情多啲嘅嘢咯，係啦。咁 so far 呢套嘢你俾幾多分啊？綜合晒所有，我俾6.5分咯，6.5啊，都算高嘅。6.5都高喎，港產片嚟講，大家可以睇下你我以前嘅評分就知嘅。
我應該就6分咯。本身我就應該可能係會俾到7至7.5或者7至8嘅，但係就頭先講嗰位愛情嗰度就搞到突然間，咦有啲扣咗。唔係，我想俾7分嘅，只不過費事太高啦。嗰0.5嗰個所謂假7分就俾鍾雪嘅金馬影后嘅直接即咁。哦，咁係真係，因為佢冇佢呢嚿嘢，我應該未必咁大意欲去睇啊嘛。所以嗰0.5，如果假設係7分，我會俾咗鍾雪嘅直接。同埋佢起碼你由學修都入圍咗，即係佢提名入圍咗金馬男主角噶嘛。哦，係啊，不過失落咗咁解嘅。係啦，即係但係我覺得唔緊要嘅，你係好戲，你梗有再有機會啊嘛。再有機會，所以咁佢都今次都一個係好大嘅發揮空間啦。成個對白都係用手語去背去做咁樣。係啊，所以我就係俾呢個分數，即係我覺得同埋大家唔使睇早場啦呢套。可以正常常，即係可以正常一個舒服嘅時間去睇啦。趁仲有得睇啊！因為我哋琴日睇都已經其實係嗰個偏少上映嘅場次都好少啊。而家我睇翻即係暫時佢 Facebook update 即係見到個資料就講都係而家都係千零萬票房啫。依家你一提翻票房，我就係講啱先我想講嗰樣嘢就係。以前就會話嗰堆小品嘢好難拍咧，我反而依家覺得佢開始去翻正常嘅就係咩咧？你主流係一定係商業電影撐起個市道，然後有間唔中2-3套小品出現。咁我覺得如果咁樣會係一個健康嘅市場，而唔係因為嗰時拍開某1-2套得嘅小品嘢或者叫 indie 嘢。跟住走成堆一大扎呢咁嘅題材，其實你係會咪就係你好疲勞，濁水漂流嗰期咯，係即係你會令到觀眾哇，又係講呢啲社會議題，即係咁樣哇，好沉。當然你如果唔係經濟差嘅問題，即係我反而覺得你可能嗰個比例7:3比8:2比，你會舒服好多。即係所謂嘅8唔係話全部商業電影，係嗰個主題問題。你成日咁樣。5波甚至乎7:3比，反而7嗰個位仲要係俾晒所有嗰啲咧，探討社會議題啊，即係諷刺香港咁，即係嗰類，啊、即係簡單啲，你5套關於呢啲嘅話，你都簡單，你都唔係話太過有得揀，變咗係咁，我寧願呢期唔睇住咁你咁其實又係死嘅。對於個香港電影嚟講，我覺得同埋佢嗰類嘅片多數都係即係。有少少賣慘嘅感覺，同埋你 heavy 噶嘛嗰樣嘢，你係沉澱好耐，你消化睇完出嚟都唔知點算好嗰啲咧。最主要係你因為你本來電影就係最想就係帶俾人娛樂啊嘛，娛樂即係簡單啲，佢係一個炮谷加埋一個係一齊出嚟其中一個活動，就係你想開心或者係叫做真係帶俾你一啲分啦。簡單啲嚟講，唔好話一定係開心分啦。佢可以有適當嘅反思嘅，但係就唔係令人睇完出嚟有種話好辛苦嘅感覺咯。係 even 就算我當係我啱先講嗰幾套，我再加個白日之下。我再加埋年少日記，年少日記啦，係啊！你咁樣即係你咁樣枕住你半年都係呢啲咁嘅題材咧，你真係好辛苦噶，好攰好。同埋你本身個環境、大環境、香港大環境都唔係特別歡樂嘅時候，你仲再講呢啲咧係搞唔掂啊！真係。唔係呢個係我突然間係咯，突然間諗起想講嘅嘢，即係呢個唔係淨係因為我睇完看我今天怎麼說而想講下嘅嘢，而係正常 suppose 我即係我 suppose 我啲狗吹先會講嘅，講真，只不過係依家咁啱講就講埋佢啦，叫做。所以佢呢套都頭先講漏咗一樣嘢，就係佢唔賣慘，係我覺得呢套嘢嘅一個好嘅位嘅其中一個。即係佢冇刻意賣到佢好舒服，講真係啦，你睇得好舒服，你又真係有感受到導演想帶俾你觀眾嘅一啲反思同埋一啲 message， 但係就唔會話哇白日之下嗰啲睇完出嚟，哇個人唔知點咁嗰種感覺咯，真係嘅，即係最簡單總結一句就係值得用晏晝場或者夜晚場嘅價錢入去睇呢一套《看我今天怎麼說》，即係我哋最簡單直接到肉嘅一個感受咯，就係係啦。咁啊，完之前咧就記得讚好、訂閱、分享我哋呢個惡趣味頻道啦。咁啊，如果你都有睇呢套《看我今天怎麼說》咧，都歡迎你喺下面留言同我哋傾下劇情嘅。咁我哋下一集見，拜拜。